今集介紹間我最近發現令我印象好深刻嘅小店，佢就係主打餃子嘅餃串 Party。如果你同我一樣都中意發掘下啲街坊小店，中意食餃子，甚至呢係中意嗰種擠逼但溫暖嗰種人情味，呢間店呢絕對令你一試難忘啊！我先講下點解我會發現呢間鋪嘅。其實因為我喺網上見到好多人討論，話佢哋餃子呢好大隻，湯底呢好好飲，仲有醉雞卷同埋辣菜脯係必點嘅。跟住呢，我就約咗朋友專登過去長沙灣試一試嘅。喺港鐵長沙灣站 C 出口行過去，大概6分鐘左右嘅。咁入到去呢，見到鋪面嘅面積呢真係好細，只係有4張4人台，全場呢頂盡呢係坐18個人。我嗰日係禮拜六嘅晏晝時段過去嘅，真係排咗半個鐘先入到去嘅。雖然等得耐，但一路呢睇住入邊嘅師傅喺度包餃子、煎餃子。我坐低之後呢，發現呢張台同隔離台呢真係好近，但嗰種親密感反而令到我覺得呢個地方好地道、好街坊，我好似翻到去舊嘅家庭式小店咁樣啊！咁我呢邊有豬肉餃8隻50蚊，仲有啲6隻嘅42蚊，咁都係做煎餃嘅，就需時15至20分鐘，就44蚊6隻。咁你仲可以雙拼嘅，雙拼就42蚊6隻，咁雙拼都可以煎嘅。咁呢邊串燒呢就12蚊一串嘅。有雞肉有豬肉，咁再啲自家製嘅手工茶啦，洛神花茶、烏龍茶、茉莉烏龍茶15蚊。咁如果你想食餃子嘅話呢，你可以跟湯米線米粉。呢邊仲有生餃子嘅，就65蚊12隻。咁好啦，講翻食物先。咁我哋嗌咗幾樣嘢食，咁我每樣嘢都有幾有驚喜嘅。首先就係醉雞卷啦，咁一上台已經聞到好香嘅花雕酒同埋當歸味，就係好溫和嗰種香嘅。個雞卷呢切得厚薄適中嘅。咁肉質呢食落去呢都覺得幾嫩滑，完全係唔埋口嘅。個酒味呢同藥材味呢完全呢滲入晒個雞入邊，連個汁呢我都想撈飯食，可惜呢度冇飯叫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真係完美嘅配搭。咁我哋嗌咗呢個茉莉烏龍茶都幾清香嘅，大支，咁有2個茶包，幾好飲嘅。另外一個呢，我就係好推薦嘅就係佢嗰個苦瓜餃子。咁老實咁講，我本身呢唔係好中意食苦瓜嘅，但係見到網上啲人話呢好特別。跟住呢，就啖粗粗試一試，點知呢，一食呢，覺得係完全冇苦味嘅喎，反而呢，有一種清新嘅回甘，口感呢，實淨得嚟呢，又唔會過硬喎。後來我睇翻評論呢，原來呢，好多人都同我一樣啦，因為呢隻餃呢對苦瓜呢有改觀。咁湯底方面呢，佢哋每日其實唔同款嘅。我嗰日呢，就係呢個蘿蔔粟米湯，好似阿媽煲嘅湯咁樣嘅，所以飲落呢係好清甜，完全呢唔會頸渴。真係好難得，咁要讚呢，就係佢呢邊嘅辣菜真係靈魂所在。辣菜脯呢鹹香得嚟呢，又帶啲辣辣地嘅，撈餃子或者湯麵呢，真係一流。不過就記得就唔好落太多啦，因為呢真係幾重口味嘅。跟住呢，就係煎韭菜餃，我本身都係韭菜餃嘅忠實粉絲啦。而呢度嘅煎餃呢，真係煎得啱啱好，外皮呢黃金香脆，但又唔會過油喎。咁咬落去呢，就覺得韭菜同豬肉嘅比例呢就均衡嘅，咁佢哋餃子呢真係大隻，咁呢邊一隻餃子呢等於出邊嗰啲餃子呢1倍半咁滯啊，真係食得好滿足。咁啊，整體嚟講呢間店呢雖然好細間啦，但係食物水準呢都幾高嘅，價錢合理。湯餃6隻42蚊，加個米粉都係50蚊，煎餃就44蚊。咁望翻呢邊呢，原來都有串燒㗎，咁都好多人嗌，價錢都唔貴嘅。咁我下次都諗住試下。咁呢度嘅招牌呢，就係呢個脆皮芝士煎餃啊，見到隔離台呢，係炸咗呢個餃子嘅。咁我見到呢，就係煎完再鋪上芝士焗到金黃。咁如果想要嘅話呢，就要加10蚊。下次我應該會試下呢個。提下大家啦，如果你想過嚟試嘅話呢，最好避開繁忙時間，或者預多少少時間排隊，因為呢間鋪呢，真係好細嘅，同埋佢哋營業時間呢，係1至日。上晝11點鐘至到晏晝3點鐘，同埋夜晚6點鐘至11點鐘，就唔好摸門釘啦。咁總括而言啦，呢間餃串 Party 呢係間充滿人情味，食物都幾有質素，令人願意一再幫襯嘅小店。唔好睇佢鋪面細細，但係佢哋對食物嘅用心真係食得出嚟嘅。如果你都中意食餃子，或者想支持一下本地嘅小店，呢間絕對值得你過去試下嘅。好啦，今條片去到呢度先，多謝各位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